中意咁樣，好食嗰啲酒店三文治嗰啲酒店嗰啲蛋，嗰啲太陽蛋咧，本身做咗實俾人點嗰啲，我試下睇係咪咁啊！咁錄緊短片。點聽佢咁講就好似係好食嘅。佢好含蓄喎食得。好，唔該晒。唔該。係咪咁樣食啊，老細？係㗎，係咁食㗎。啱我。放啲係咁。而家點麵包喎？